咁咧，我哋今日咧講咗乜嘢啊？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會有AI SEO 界嘅總監 Angie Ho 為我哋分享翻點樣運用人工智能咧，等我哋喺網上都可以增加曝光同埋生意啦。係，唔該晒 Angie。好多謝 Ivan 嘅邀請，多謝 Emma，大家聽唔聽到？聽到打個一字先啦，大家互動下啊嘛。咁咧，OK，有啲人舉手，我見到。咁咧，等我開咗個計時先嚇，阿 Ivan 俾咗我15分鐘嘅。OK，咁咧，我希望咧今日咧，我哋都可以互動少少啦，亦都可能即係會有啲有獎問答遊戲嘅，我會安排咗睇下時間咧可唔可以做到嘅。咁咧，大家咧其實 join 得呢一個 session 咧，應該咧心裏邊都有幾個問題啦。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可能做緊 SEO 或者我未做 SEO 嘅，係啦。咁我點樣可以趕上咧？咁大家都數碼轉型緊咯喎。咁 AI 人工智能可以點幫到我啊？第二個問題就係可能都有一啲 marketing 啊，或者一啲嘅合作嘅伙伴啦喺度有啲做廣告㗎啦，咁咧點樣可以有冇機會合作咧？等等嚇，你哋嘅人工智能系統可唔可以做到除咗香港以外其他國家都做到咧？嚇等等，咁呢啲一一我都希望係可以解答到嘅。咁咧事不宜遲，我哋咧就去啦。睇唔睇到我個 screen？ 應該睇到啊，應該好，咁樣會好啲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就會講下咧，點樣運用呢個人工智能咧，讓你咧可以喺網上增加曝光同埋生意。特別喺 Google 方面咧，點樣可以逆風飛翔？今日咧教大家網上洗版。咁每日都發生緊咩事咧？就係咧，其實咧你嘅客戶咧喺買嘢之前咧，佢哋都係會 Google 嘅 data 咧 show 咧係有80%以上，起碼 Google 咗一次。咁而70%嘅人咧，當佢 Google 嘅時候咧，佢係會睇右邊綠色呢啲自然搜尋結果啦，即係 SEO 啦嚇。咁而只有咧30%嘅人咧係會睇廣告。咁當然兩樣都有效，兩樣都做就更加好啦。咁而 data 都顯示咧，如果咧係由 SEO 去成交嘅客戶咧，其實咧佢嗰個量咧同埋個 probability 咧，conversion 咧都會係更加高。點解咧？因為大家咧都會比較相信自己揾到嘅嘢。咁當然 ad 咧有時都會撳下嘅。咁呢個時候，大家好精明嘅老闆，聽過 SEO 嘅就即刻問啦。咁你有人工智能同外邊嗰啲就咁 SEO 有啲咩分別㗎？咁樣咁咧，其實我哋用一個好簡單嘅圖去比喻啦，就係左邊呢一個老闆啦，佢用傳統嘅 SEO 方法啦。咁可能咧佢嘅 marketing 嘅同事啦，或者嗰個provider都會問佢：喂，你想做咩 keyword？ 你想做乜嘢關鍵字？係啦，咁譬如你係教育嘅行業，可能好簡單就諗到補習咯咁樣，咁啊逐隻字去諗啦，咁啊好辛苦，個樣咧就好似左邊嗰個人咁樣好辛苦啦。咁咧，當你有人工智能有 AI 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可以點樣樣咧？最簡單咧就係我哋係唔會去問個老闆逐隻字去咁樣去 brainstorm 嘅，係調翻轉咧用一個 database， 我哋自家嘅 database 啦，同埋 Google 亦都有其他public 嘅 database 啦，去 search 翻究竟咧你嘅行業嘅客戶，譬如係做家品嘅，譬如係做食品嘅等等，或者其他嘅行業鑽石嘅，其實你嘅客戶係喺度 search 緊啲乜嘢關鍵字咧？咁將呢一啲 data 咧去提供俾你，然之後咧先至去做 marketing 或者做 content 網站等等。咁所以咧可以打個量咧，同埋咧個精準度咧就會高咗。咁咧簡單講咧，一陣間有獎問答遊戲，如果有時間嘅話，咁個分別係咩咧？個 AI 同冇 AI 咧個分別就係做到漁翁撒網，做到藍海。普通 SEO 公司咧就20-30隻字啦，可能都叻啲嘅都有40-50隻字啦。咁我哋係100隻字至1000隻字，甚至有3000隻字以上嘅。睇下即係隨住時間嘅累積，會做得越嚟越多嘅。咁所以就可以做到咧我哋講嘅 VCP，即係吸引到眼球，令到你嘅品牌喺網上喺 Google 係得到認同，有好好嘅搜尋結果，同埋咧亦都有機會咧去增加到生意啦。因為你多咗人睇，多咗人問，咁梗係多咗機會成交啦。咁咧，通常咧，我哋嘅客咧都會咧經歷呢3個階段嘅。第一個階段咧就係 brand building，即係建立公司嘅形象啦。譬如咧，好簡單，我講一個貼地啲嘅例子啦。好多客咧就會打一個公司名，然之後好唔好咁樣嘅喎。
個目的係咩咧？其實佢 even 係經過 referral，譬如 BNI 或者任何商會都好啦，佢其實咧都係會想睇下你其實個 background 係乜嘢啊，有冇好評啊，等等等等。咁咧，所以咧基本嘅 SEO 咧喺呢個 level one 啦，我哋叫做咧係一定要做嘅，因為人哋想知道你間公司好唔好。咁做咗 brand building 嘅效果啦。如果佢揾到啲好嘅結果出嚟，揾到 testimonial 各樣嘅嘢，甚至有 PR 報導，咁當然係會加分啦。第二嘅階段，我哋嘅客會經歷嘅乜嘢咧？就梗係攞單啦，係嘛？咁好多單嘅時候咧，就係可以會即係做廣告或者做 SEO 嘅錢都多啲啦。咁因為咧，大部分嘅客戶咧，佢哋都係會 click 呢個SEO 嘅結果啦，咁所以咧，你就可以會攞到多啲嘅單啦。同埋，如果你越出現得多搜尋字喺第一頁 ，imagine 你係100個字或者200個字，或者我哋有啲客係500至1000個字以上嘅唔同嘅 keywords 嘅組合都出現到你喎，咁你個 probability 比其他嘅 competitor 就高咗好多啦，去攞呢個 enquiry 同埋攞單啦。第三個階段咧，就係我哋大家中小企都非常之希望可以做到啦，就係我哋越做越好，穩穩陣陣去上嘅。咁我哋甚至挑戰行內一啲比較即係叫做出名嘅對手啦嚇。可能佢哋喺行內比較耐嘅，已經做咗 SEO 好耐啦。但係我哋咧係喺呢個後來居上，我哋點樣用個人工智能都可以跑贏佢，可以喺at least一大堆嘅字裏邊都係攞到一個 position，instead of 一啲最多人爭嘅字，我哋即係喺其他嘅字都可以攞到先，攞到生意咧，咁樣先至再同佢哋爭。咁我哋嘅團隊咧，其實係超過10年以上嘅經驗啦，香港啦，有 office 啦，亦都咧喺外國咧有一個非常之勁抽嘅 technical 團隊嘅。咁佢哋係英文人啦，講英文啦，比較近 Google 啦，喺歐美嗰邊嘅。咁我哋咧自家咧都寫咗我哋自己嘅系統啦，同埋咧出咗我哋嘅自己嘅 ebook 啦。咁係我哋嘅網站有啦。咁希望一陣間都可以派下禮物啊，送下俾大家啦。咁裏邊咧講咗咧，當然唔係淨係 technical SEO 咁簡單啦。其實一個品牌要做到好好嘅 visibility，攞到生意其實係各方面都係好重要嘅。咁我哋呢個 ebook 裏邊有例子啦，亦都有詳盡咁講。咁點解我哋咁 care 呢樣嘢咧？因為我自己都係一個傳統生意嘅老闆，開始去做啦。咁所以我哋咧就唔會話淨係諗 technical 或者淨係諗 marketing 嘅嘢嘅。咁我哋又分享下一啲客人嘅 story 啦，一啲故事啦。咁譬如咧，我知道咧當中都有一啲做一啲食品啊，或者係一啲嘅產品嘅老闆啦。咁呢個就係產品嘅例子。咁藥廠 supplement 嘅客，咁佢哋咧係香港同外國都想做啦。咁佢問我哋究竟呢啲人其實 search 緊咩 keywords 㗎咁樣。咁我哋咧就即刻叫啲同事咧喺 database 度咧去揾出嚟咧係有幾百個 data 嘅。係即係英文又有啦，中英又有啦，中文又有等等等等。咁當中當然見到佢哋特別好賣嘅一啲supplement 啊等等啦。咁但係咧亦都咧有一啲好好嘅 idea 俾到佢哋，譬如人哋揾嗰啲嘢咧係佢哋冇諗過嘅，係啦，或者係某一方面嘅問題啊，佢哋係想知道多啲嘅。食咗啲保健品前後點點等等，咁呢啲嘢咧都可以幫到咧 marketing 咧去做 content， 同埋咧係咧喺嗰個嘅 product description， 譬如做e-com 嘅老闆會好清楚啦 ，product description 嘅頁面咧可唔可以講得清楚啲咧？等等，咁呢度咧都可以俾到好多嘅insight 嘅。咁呢個係我哋做另外一個大類嘅客戶啦，醫生啦，咁佢哋唔可以賣廣告啦，係啦，佢哋淨係可以做 SEO 嘅喎，咁樣所以咧佢哋都係好喜歡我哋呢個服務啦。咁左邊咧就係我哋又係俾咗好多嘅關鍵字出嚟，你見到咧，譬如好簡單啦，講微創搜索，咁其實佢都可以係好多個 combination， 係啦，咁或者最近咧非常之熱門嘅要睇兒科醫生喎，要呢個線上診症喎。咁我哋咧都知道咧，係呢啲 data 咧係非常之即係呢啲嘅關鍵字係非常之多人揾喎。咁梗係第一時間咧就話咗俾我哋個客聽先啦。咁我哋個客咧就即刻好快咁做到一個應變，去做到相應嘅 post 啊，相應嘅即係嘅服務啦。咁所以咧亦都咧係好幫到好多家庭咯。咁同時間當然啦，咁有個 AI 系統就可以輕鬆少少啦喺呢方面。咁就由個 AI 系統同埋我哋個團隊咧24/7咁幫你推啲字上去啦。咁點樣推咧？咁樣咁其實真係咩啊 Angie 咁樣。咁咧呢一個 report 咧就係我哋每一個月咧會俾到個客嘅 report。咁其實咧係呢個新網站啦，呢個醫生 group 咁咧都有成45頁，係做咗咧大概咧7個月。到咧，其實佢哋有好多嘅 enquiry。6個月之前係咪冇嘢發生啊？唔係，係做咗 brand building 同埋好多咧比較係即係佢想
會揾到佢個名之餘，會出到好嘅 information 嘅呢個階段都達到咗。咁其實以一個新網站嚟講咧，呢一個 speed 咧係算係非常之快嘅。咁係左邊嗰度啦，我哋都可以睇到啦。其實大部分嘅關鍵字咧，亦都係咧我哋個客咧，即係醫生啦，佢哋真係擅長同埋想排到上去嘅，唔係話即係唔係佢想要嘅嘢嚟嘅，係佢想要嘅嘢嚟嘅。譬如一啲佢做手術好出名嘅，佢做一啲母乳顧問好出名嘅，去做一啲嘅診症好出名嘅。咁啲客係真係揾呢啲字係會揾到佢。咁所以咧，當然啦，咁佢好開心啦，有做咗大概less than 9個月啦，已經有900幾隻字上咗 Google 啦。咁比起傳統係5倍至10倍至20倍以上個效益啦。而 Page One 大家都最緊張咧，係有161隻字，係非常之多嘅。咁所以嗰個結果當然係佢會增加 enquiry 同埋有生意啦。咁佢都好多謝我哋。咁其實佢多謝我哋時候，我哋都好開心，因為我哋知道好多家長都即係得到一個服務啦。咁我哋係好開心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可能會諗啦，咦？咁我都有少少即係興趣喎，想用你哋 AI SEO。咁其實我要做咩先？好似好複雜咁樣，係講啲乜嘢我都唔係好明嘅。其實咧就唔複雜嘅。你只要咧係俾你哋嘅網站同埋俾你想推嘅產品或者服務俾我哋就得。更好咧，當然係俾埋你對手嘅網站啦。譬如你話Angie，我哋個公司最叻係呢5個 category， 係乜乜乜乜乜咁樣。咁其他嘢我都交俾你哋啦。咁我哋同時咧就去揾關鍵字、揾 data 俾大家，俾 marketing 俾老闆。咁然之後咧，亦都會嗰個 AI 啦，個人工智能亦都會幫你24/7咁推嘅。咁跟住就到 marketing 嘅同事問啦，喂 Angie，我哋都唔係好多人寫 content 嘅咋，作 post 內容都唔係好熟嘅咋。咁你哋會唔可以幫到手啊？咁呢個額外嘅服務咧，如果有需要亦都可以嘅，因為我哋都有中英文嘅專業嘅 copywriter，即係寫文章嘅人嘅。係啦，咁頭先講咗新嘅 case 啦，咁可能呢度唔知有冇好多老闆已經係做過 SEO 咧，都可能可以稍後 break out 嘅時候可以 share 下咁樣。咁如果舊網站嘅 case 又點樣咧？咁呢個係一啲舊嘅網站嘅 case 啦，咁係一個都 SEO 競爭非常之大嘅行業啦，係美容業啦。咁美容佢哋有好多間分店啦，咁亦都喺地鐵站佢哋都有見到佢哋嘅。咁亦都有賣好多嘅產品啦。咁佢哋咧當然係做過 SEO 啦。咁佢哋之前咧就有大概150隻字左右啦。咁但係又好多都未上到第一頁咁樣啦。咁佢幫襯咗人工智能之後咧，佢就哇哇哇咁樣非常之開心。咁我哋又好開心啦，所以我哋即係好中意啦，都呢個客，因為咧就越做越好啦。咁佢哋咧就係有成1300隻字上咗 Google 啦。咁呢個係舊年2021嘅情況嚟嘅。其實2022咧，佢哋已經係3000幾隻字上咗 Google，500幾隻字上咗第一頁，而且係更加多嘅。咁當中都有啲笑話啦，譬如會見到咧啲人咧 search 嗰啲字咧係大家係冇諗過嘅。譬如呢度見到一個減大咁係咩咧？咁我哋估應該係嗰個人係 search 減大髀咁樣啦。咁然之後咧呢度係有個唔知咩有啲 M 字咩改善咁，我哋估應該佢唔識打 M 字壓個壓字啩，咁就打 M 字壓啦咁樣。其實好多嘅 data 咧係大家想象唔到咧，當我哋提供俾你嘅時候咧，係對你個行業咧係有一個好大嘅aha嘅 moment 嘅。咁當然啦，咁佢哋都喺逆市當中都開咗分店啦，2020同2021。咁雖然而家係有少少即係要轉型啦，咁但係佢哋都賣緊 product 等等，咁其實都網上係都可以幫到佢哋好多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大家都會諗翻起即係匯豐嗰個 sharing 有廣告啦，即係哇有幾多錢㗎，要分定啊嗰啲嘢，即係老闆即刻諗好多。即係多啦曬喺個頭度啦，好頭痛啊！咁點樣咧？咁樣咁其實咧就唔頭痛嘅，因為咧我哋咧睇緊咧成個嘅 marketing budget 裏邊咧點樣去分配啦，包括做廣告啊，或者係做 SEO 啊等等啦。無論你係即係幾萬蚊，或者你多啲6位數字等等，其實最重要咧反而係嗰個我哋講個先後次序或者個 priority。個 priority 咧擺 SEO 咧一定唔可以係低咯，因為咧你廣告咧一唔做咧，你熄咗個廣告，我哋叫 turn off 佢啦，下個禮拜即刻乜都冇晒噶咯。咁當然廣告有廣告效用啦，咁但係 SEO 就係你個資產咯。咁其實做咗一輪之後咧，真係你要停一陣咧，其實老實佢係唔會消失咗嘅。係啦，咁但係當然你嘅競爭對手可能佢哋都會繼續做啦，咁所以就你都唔可以話係永遠都係等人哋爬頭咁樣啦，都會 keep 住咁去做嘅。
我哋可以有政府資助嘅，香港個網站可以啦，香港以外嘅網站咧係更加容易攞嘅。咁呢啲可以 break out 嘅session 嗰度再交流。咁你話政府資助攞幾十萬，咁你做個 SEO 係大概 under 1萬蚊嘅 plan 又有，幾萬蚊嘅 plan 又有，咁所以係一定可以 cover 到，係唔係一個好貴嘅支出？咁我哋呢度咧有好多嘅唔同嘅行業嘅老闆啦，好開心啦，聽到有啲教育啦，有啲係做食品啦，有啲做家品啦，甚至鑽石都有啦，係啦，咁亦都有啲同行喺度啦。咁呢啲係我哋即係有 serve 過嘅客啦，包括服務同埋產品都有，香港、新加坡、台灣、美國都有我哋嘅客人，即係除咗香港以外，咁亦都可以做合作嘅。咁咧係啦，因為時間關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分享咗咩咧？大家咁咧就我唔知點樣主持呢個有獎問答遊戲，或者係 break out room 先派禮物啦。咁咧我哋今日咧講咗乜嘢啊？大家係啦 take away 咧就有3個重點。第一咧就係作為老闆嘅你，作為 marketing 嘅你，真係要知道咧，其實你潛在客戶咧係 search 緊咩字嘅喎。其實佢哋係揾緊啲咩咧，係超過你可以 brainstorm 想像嘅。第二啦就係點樣可以嚟用個人工智能啦，24/7咁樣去幫你嘅業務啦，等你就唔好好頭痛啦，就變成一個咧比較自在少少嘅老闆啦，可以運用到 system， 運用到 engine 去做生意嘅。第三咧就係咧呢個咧咩 AI 系統，聽我咁我都唔好明喎，其實真係有幾勁先咁樣。咁咧就係總之咧就係記住外邊咧就係做到20-30隻字，我哋可以做到100隻字、1000隻字等以上咁樣，係啦就好簡單啦。咁大家希望呢3個重點應該都會 get 到嘅。OK。咁咧一陣間就派下啲禮物啦，係啦，呢一版咧就 Ivan 提我整得非常之好啦，大家就梗係記得要 cap 低先啦，第一件事係咪？咁 cap 低咗之後咧有咩好處咧？梗係 send 你個網站俾我哋啲同事，叫我啲同事做嘢啦，就問下我啲同事，喂，我哋嘅 SEO 得唔得啊？我啲對手 traffic 好少勁喎，我 traffic 好似唔夠勁，我點算好啊？咁樣咁等一大堆嘅問題咧，你就可以 send email 或者係 send WhatsApp 俾我哋嘅，咁我哋盡量咧會逐一回答翻。咁咧今日嘅錄影啦，或者係想免費攞啲 audit 啊、派禮物嗰啲都可以做問我哋嘅，咁咧應該就差唔多啦。咁我喺香港同海外都歡迎同大家合作啦，行家啦去講一啲 talk 啊等等，亦都非常之多謝 Ivan 嘅邀請嘅再一次，好多謝大家，一陣間見。好，唔該晒 Angie 嘅分享。咁啊，我學到咧，其實人腦咧諗嘅嘢咧就好少啊，我哋可能有時都要用下人工智能個腦幫我哋諗多啲 keyword 啦。